50冇喎。全能定山聚，愛雲這唏噓，彷彿都似默許。喂，原來我哋呢度講嘅隔離係咩好先？隔離係聽得好清楚。呢啲秘密咧冇乜辦法。全難定相聚，愛或者唏噓，彷彿都已默許。這樣點解呢個知得到咧？你就想聽落嚟。有唔到咁撚飲啦，雞姐，唉，屌！一搞得出人命，我係屌你老母！我唔要啊，40蚊，有唔到我搞翻嚟啊！我唔要啊！飲唔到冇得飲啊！請你食啦，花真係你唔好搞翻嚟啊！我死得你，我請你食啦！喂，你佢着喺度撚到，爭少少。唔喺度飲啦！你老母閪！你又要你請佢食？唔係我話佢飲咗啲湯就請佢食啊嘛，咁我都算就代兩翻。有咩？佢問高翻我轉頭，我攞40蚊個撚咗閪撚到啊！你老母而家叫你唔飲唔到，冇撚飲啊！搶我啊！嗱，冇計啊！你叫我。嗱，我都佢臨之前同佢講話飲唔到，你唔好撚飲啊！你我唔關我事。唉，攞翻20蚊俾我算啦，一半啊咁就。咁我飲埋佢啦。你自己中意啊！唉，唔好唔要啦，唉怕咗你。嗱，影住我飲咗咁多。飲唔晒。屌你！